Now we have Karamsay di Subuke. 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all of you to the City on the Chinese New Year Adopting Ceremony. Our event will begin in 5 minutes. See you later. Thank you. 啊，點聽喎，有年頭，好到年尾。馬斯尼這先真係感激我哋嘅成績，而且已經係充滿活力啦！咁啊，精彩嘅舞獅表演啊，都好快就會即將開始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啦，都可以摸一摸個獅頭啦，亦都啦同我哋四隻嘅成績啦，接過佢哋嘅馬仔，咁亦都係唱積住啦，馬年行大運，財運亨通。咁呢個時候都有呢四隻啦，精神滿滿嘅獅子。另一地翻轉俾大家見下先啦，係啦。好，四隻三埋嘅成績啦，都可以同我哋嘅嘉賓們啦一齊影張相。咁喺呢邊等等我哋嘉賓手上面啦，拎住一隻馬仔，咁啊帶住一個紅色嘅嘢，跟上面寫住福字啊，亦都係希望大家啦福氣滿滿啊！好，我哋一齊影一張照先啊！Now the lions are fully awakened. The spectacular lion dance performance is about to begin. Would the lovely lion dance please get in front of our authentic guests for a group photo? 我望中間頭。咁呢個時候啦，大家咁多位嘉賓啊，都準備接過呢個彩頭啦
同大家講嘅官方書我幸運嘅點解嚟先啊？三月興隆，東華新區，財源廣進，萬事勝意。祝願各位嘅商戶生意興隆，同埋所有顧客同埋在場嘅嘉賓們啊，馬年豐盛如許，福星高照，如意吉祥。好，我哋咧今日嘅首先表演咧，咁樣係呢個亦都係圓滿結束㗎啦。即係呢個時間，亦都感謝咧每一位出席嘅觀眾們啦，我哋現場朋友同埋我哋嘅小朋友啦，多謝你哋嘅出席。咁呢個時候有請繼續下步，因為希望咧邀請大家一齊影張大合照。咁有請我哋嘅主禮嘉賓們啦，咁都可以啦，嚟到我哋台嘅前面一齊影張合照啊！呢張真係我哋咁多位嘅主禮嘉賓們。好，可以睇下工作人員同埋我哋嘅公關人士，咁啊邀請我哋主禮嘉賓們嘅
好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就邀請翻四隻獅子啦。麻煩我哋四隻獅子都可以準備下，咁就請我哋四隻獅子咧，咁都可以翻到嚟我哋嘅啤裝前面，再同我哋嘅主力嘉賓們啦一齊影多張合照。有請我哋四隻嘅獅子，你哋好，係啦，嚟到我哋嘅台前面。